傳統嘅搭橋手術咧，就喺武士嗰隻腳嗰度咧攞條靜脈出嚟。咁啊，而喺受傷嘅腳嗰度咧，嗰個血管咧，我哋咧就會由上游到下游咧去做一個嘅順住咧去做搭橋嘅。咁啊，而成個嘅過程咧，我哋咧就係將啲血咧去引流翻去小腿。咁啊，但係呢個手術咧就要做4-5個小時嘅。咁啊，我相信咧佢係頂唔順嘅。係要做4-5個小時咁耐，麻醉科醫生你覺得得唔得啊 No， 冇可能啊！我哋啱啱先喺牛頭馬面手中搶翻條命翻嚟嘅咋，而家仲未到過危險期啊！我哋要病人再捱4-5個鐘頭嘅手術，而且已經出現咗死亡3角。如果咁做，我可以同你講，只會 die on table。其實救翻佢條生命咧已經好好噶啦，隻腳咧唔好搞啦。佢自己索 K 條友都唔抵可憐啦。我哋唔可以再拖噶啦，要盡快做決定㗎。嗱，我唔理個病人咩原因送入醫院度，我淨知道我係醫生，救人係我天職。好似個鐘錶師傅咁樣，有客人拎隻壞錶俾佢，佢盡力去整好佢，既唔會問咩原因整壞，亦都唔會覺得整好隻錶係做咗咩善事。KY， 但係咧個死亡機會咧係好高啊！咁啊睇清楚呢個年輕人，一個唔識喐嘅生命喺度，一隻冇血道嘅話喺度，我哋咩都唔理嘅話，佢隻腳肯定要報廢，肯定要切除㗎啦。仲咁後生，將來仲有大把人生路要行，點算？